係，大家好，我哋今日就直接入正題啦。今日要帶大家一齊拆解勞倫斯理查斯提出嘅一個好深刻嘅見解。呢個係我哋每個人生命中一定會遇到，但講真，亦都係我哋最常誤解嘅主題，冇錯，就係苦難。我哋會一步一步嚟，幫大家將呢一個神學上嘅難題拆解，睇清楚呢一個直入人心嘅問題。我諗我哋都要先承認一樣嘢，呢個都係大家共同嘅直覺反應。每當痛苦一上門嘅時候，我哋幾乎第一時間就會覺得呢個係一種詛咒，又或者根本就係一場徹頭徹尾嘅悲劇。呢個好正常啫，始終冇人中意捱苦噶嘛。我哋對受苦嘅人都充滿同理心。不過今日我哋打算換個角度，帶大家從一個完全唔同嘅視角嚟重新睇一次成件事。喺深入分析之前，我哋先快快掃一掃今日嘅路線圖。我哋會先由苦難嘅奧秘講起，跟住打破苦難就等於懲罰呢個常見迷思，再睇下耶穌作為終極受苦者會帶俾我哋乜嘢啟發。最後兩部分就好實用啦，我哋會聚焦點樣面對自己嘅苦難，同埋點樣對別人嘅痛楚產生真正嘅同情。好，我哋繼續落去睇第一部分苦難嘅奧秘，全人類共同面對嘅掙扎。進入第二部分迷思。苦難等於懲罰，我哋嚟拆解下大家心入邊嗰個預設觀念。呢度真係好有意思，大家可以睇下呢兩種完全相反嘅世界觀對比。左邊係古老嘅摩西，即係傳統希伯來觀點。呢種觀念話俾我哋知咩？就係只要你乖乖聽話，順服上帝，包你呢世無病無痛，財富滿滿。反過嚟講，唔順服就會招來貧窮同疾病。聽落係咪好耳熟？但係我哋睇下右邊嘅新約現實。苦難其實係人類必經嘅過程，而且上帝會借住呢啲苦難去成就更深層嘅神聖目的。佢真係唔等於懲罰。呢個絕對係一個超大嘅思維跳躍。資料來源特別指出，呢個迷思有幾根深蒂固。你睇下歷史上約伯經歷咗咁大嘅災難，結果佢啲朋友居然毫不留情淡指責佢，話佢一定係犯咗啲滔天大罪，先至會俾上帝懲罰。更加誇張嘅係，連耶穌自己嘅門徒都係咁諗。當佢哋見到一個天生盲眼嘅人，第一句竟然係問到底係邊個犯咗罪？你睇我哋係咪太容易將身體嘅病痛同個人嘅罪過直接畫上等號啦？但係呢一句就好完美地展現咗耶穌係點樣帶嚟一場觀念大反轉嘅。耶穌直接打咗門徒嗰個錯誤假設一巴，佢講得好清楚。呢個盲人受苦絕對唔係咩見不得光嘅懲罰，相反，其實係一個機會，係為咗喺佢身上彰顯上帝神聖嘅作為。咁樣一嚟，痛苦突然之間就有咗全新嘅意義，係咪啊？第三部分，耶穌終極受苦者，痛苦中嘅神聖主。跟住我哋嚟拆解下 puzzle 呢個古希臘字呢，點真係超級關鍵。喺新約聖經入面，呢個詞絕大多數都係用嚟形容耶穌受苦。呢個其實話俾我哋知一件幾震撼嘅事實，基督嘅受苦從來都唔係咩意外事故，而係一個神聖嘅帶住明確目的嘅計劃，而且完全符合上帝嘅特定旨意。透過呢個對比，我哋就可以準確明白點解古希臘人根本聽唔明基督徒講緊咩。對希臘人嚟講，受苦就只係隨機㗎，冷冰冰嘅命運結果，完全冇任何意義可言。但對基督徒嚟講，上帝係有意喺度運用苦難。呢段經歷係經過精心設計嘅，而且係有明確目的嘅，全部都係為咗彰顯上帝嗰個偉大嘅救贖工作。我哋回想一下客西馬尼嘅內幕，當時耶穌面對嘅係我哋根本無法想象嘅恐懼同極度痛苦。佢甚至都求過可唔可以免除呢啲痛楚，但係最後佢選擇咗完全信服上帝嘅旨意。呢件事話俾我哋知一個好深奧嘅道理：神聖嘅拯救唔代表你就可以完全避開痛苦。耶穌冇逃走，而佢嗰種充滿痛楚嘅死亡，最後反而成為全人類通往新生命同復活嘅唯一入口。跟住落嚟進入第四部分，面對我哋自己嘅苦難，呢個係一門關於順服嘅實踐神學。講到呢度，我哋就要睇清幾個事實啦。你諗下，連完全無罪嘅上帝之子都喺十字架上受盡折磨，所以我哋真係要拆解嗰種聽落好吸引但根本大錯特錯嘅講法，即係所謂嘅只要信仰夠虔誠就唔會生病受苦。講真，
我哋甚至有可能純粹只係因為做咗啱嘅事而受苦。我哋一定要搞清楚，其實苦難係令我哋屬靈成熟嘅必備良藥，佢能夠生出忍耐、老練同埋盼望。當我哋張開雙手擁抱呢啲試煉嘅時候，其實我哋就係喺度經歷同基督之間嗰種最深刻嘅相交，即係團契。就好似使徒保羅咁，佢身上一直帶住嗰根令佢痛苦萬分嘅刺，但你知唔知上帝冇幫佢將根刺拎走，而係話俾佢聽：我嘅恩典夠你用。呢一點套喺我哋身上都一樣。我哋要學識開開心心咁接納自己嘅軟弱，唔好成日諗住逃避。因為只有當我哋承認自己軟弱無力，真係冇晒辦法嗰陣，基督嘅大能先可以真正嘅彰顯喺我哋身上。第五部分，對他人痛苦嘅同情。呢個需要我哋作出積極而且徹底嘅回應。跟住呢個真係幾有意思，我哋嚟睇下呢個超有畫面感嘅希臘動詞 splanchizomai。佢個字根其實同我哋嘅內臟有關。呢個代表乜嘢呢？即係話真正嘅同情心絕對唔係嗰種3分鐘熱度，淨係把口講下嘅廉價可憐。佢係一種牽腸掛肚嘅直覺反應，呢種強烈到會逼住你即刻衝出去諗盡辦法去減輕人哋痛苦嘅深厚愛意。資料嘅作者喺度分享咗一個佢自己好真實亦都好脆弱嘅經歷。佢話當佢喺電視上見到嗰啲佢完全唔識快要餓死嘅細路或者恐怖襲擊受害者嗰陣，佢心入邊會有個好強烈嘅衝動，想即刻撇開頭，甚至熄埋電視。講真，我哋都要承認呢個就係人性自我保護嘅本能，因為人哋嘅痛睇落真係太沉重。我哋好容易就會喺心入邊築起一道高牆，將自己隔離起嚟，就係驚自己都會跟住受傷。但係呢樣同耶穌嘅做法真係差天共地。當我哋急住想撇開頭嗰陣，耶穌從來都冇移開過佢嘅目光，佢任由自己嘅心因為人哋嘅痛苦而碎裂，去深深感受佢哋嘅痛。正正因為呢份深不見底嘅同情心，佢主動去接觸、去醫治當時社會上最被邊緣化嘅麻風病人。喺耶穌嘅生命同教導入面，同情心永遠都係翻轉另一個人生命軌跡最強大嘅武器。呢就係行動嘅力量。好，咁我哋具體應該點做呢？嚟睇下呢3個提煉出嚟嘅實用步驟，教我哋點樣打破心理嘅防衛機制，主動去幫人減輕痛苦。第一步，感受痛苦，你要逼自己唔好移開視線，試下感同身受，喺心入邊為佢哋祈禱。跟住第二步，實地探訪，真真正正走入醫院或者庇護所，俾正受苦嘅人一啲實實在在面對面嘅溫暖接觸。最後第三步，慷慨奉獻，用你手頭上真實嘅資源去分享，去滿足佢哋嘅需要。呢個先至係愛最真實嘅樣子。畫面上呢個並排對比嘅總結，可以話係完美點出咗我哋今次解釋最核心嘅論點。你可以睇到一種好奇妙嘅張力，面對自己嘅試煉時，我哋要帶住喜樂嘅心去順服，將佢當成一個成長嘅大好機會。但係當面對人哋正經歷緊苦難嗰陣，態度就要完全相反啦。我哋必須將佢當成要去對抗嘅邪惡，不顧一切咁表現出最深切嘅同情，諗辦法去減輕佢哋嘅痛苦。呢個真係一個非常美麗又極之平衡嘅實踐神學，係咪啊？今日嘅探討到尾聲啦，我想留低呢條幾有挑戰性嘅問題俾大家諗一諗。面對人生入邊避唔開嘅苦難，你係想任由佢變成一堵牆，將你孤立起嚟，甚至將你推離上帝呢？定係你會徹底翻轉你對痛苦嘅睇法，用佢嚟深化自己嘅靈命成長，同埋轉個身，成為人哋生命入邊嗰個永唔放棄嘅陪伴者？希望今日嘅分析可以俾大家帶嚟一啲新嘅見解同力量。我哋下次見啦。